Hello， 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嘅特色單位。點解講話特色單位咧？本身咧佢係2個左右單位2、3號室，咁就而家打通咗，咁就做咗一個有3房，入邊其中咧有一個係套房，包埋廁所嘅。咁至於個間隔點咧，咁首先啦，呢度大門入到嚟。就一個嘅少少卸貨區啦，即係話換鞋啊、掛下衫啊、擺下張洗手凳仔啊，呢度 OK 嘅，因為佢本身咧都做咗一個類似酒櫃咁嘅地方喺度預留翻擺大家嘅自己嘅備酒啦。咁入到嚟呢邊啦，咁本身咧呢度估計啊應該係一個原先係廁所嘅單位，因為之前都仲有個假天花做咗喺度。咁至於呢度咧都夠擺張4隻床嘅，應該都冇問題嘅。咁所以咧就採光方面啦，都係呢一個嘅細窗。OK， 景觀都 OK 嘅，冇問題嘅。好，跟住出到翻嚟呢邊啦，我哋就可以睇翻中間呢度有一個嘅大客廳嘅位置啦。咁大家都見到啦，3面窗通風同埋採光咧係絕對一流嘅。咁遠景我哋最近咧都差唔多去到大球場，再遠少少都應該400-500尺以外㗎啦。所以係永久無遮擋嘅風景嚟嘅呢度。嗱咁啊呢度咧就係原先一個300幾尺嘅單位啦。咁嚟到呢邊啊就係一個嘅廚房。咁廚房咧都有啲基本配套喺度嘅，不過就有啲歷史嘅痕跡啦。因為入邊咧，大家可以見到啦，嗱佢去水個位置啦，都可能上一手走得太急啦，咁所以都冇整到呢個去水嘅問題。咁所以佢直接搭嗰條喉落咗去一個去水坑渠嘅位置。咁大家可以見到嗱呢度係零零舍舍有一級咧突咗上嚟嘅，因為佢嗰啲廁所、廚房所有嘅去水位咧，都係做高咗呢一級，去方便佢嗰啲喉喺下邊走出去出邊大廈嘅去水渠嘅。咁大家都可以見到鏡頭呢個位置啦。樓下咧兩邊應該係本身係廚房嘅位置嘅。咁而家咧就係因為我哋兩個單位打通咗，咁啊原先上一手業主咧就一邊留翻個廚房喺呢度。咁另外一邊咧就做咗一個嘅客廁喺度嘅，咁啊入邊都有晒坐廁啊、洗手盤啊、洗衣機啊、熱水爐啊，仲有一個企缸喺門後邊嘅。咁呢個咧就係客廁，可以出邊呢2間細房用嘅。嗱，至於嚟到呢邊啦，有另外一間嘅細房，另外一間細房咧佢就兩邊通風嘅。咁啊，本身都係一啲歷史痕跡啦，全部黐晒牆紙。咁大家都見到啦，牆紙都起晒啦。應該如果真係要入嚟住嘅時候咧，要起翻晒啲牆紙，重新做過晒啲牆身嘅。地板方面咧，就絕對暫時冇乜問題。咁啊，明顯就係牆身咧係需要做啲執漏嘅情況啦。好嗱，跟住我哋轉我哋左手邊呢度啦，就係一間細單位改造咗一個大套房嘅。咁大家見到呢一邊啊，呢間大套房咧都好新淨，咁啊全部牆身都已經翻新過啊，電掣應該都冇問題嘅。咁就一個窗口冷氣機啦，同埋就係電視機位啊、插蘇啊都做定咗喺度啦。呢邊就好明顯一個細細嘅客廳嚟嘅。咁至於嚟到攝影師呢邊啊，就係一個嘅通風窗啦，再加埋就係加建咗、改造咗一個嘅套房廁所喺呢一度啦。咁就有齊晒企缸啦、坐廁啦、洗手盤啦，都已經係一應俱齊㗎啦。咁所以如果你話以呢個環水盤520萬嘅價錢，690尺咧，嗰個大嘅 family 咧係絕對綽綽有餘嘅。但係只不過就可能入嚟嘅時候咧，就要用多少少錢執一執呢一邊嘅去水，同埋呢一邊嘅地台同埋天花嘅問題啦。因為大家都明顯見到啦，就呢啲有啲滲水嘅情況出現啦，同埋就係啲地磚啦開始有啲爆裂啦。咁所以係打拆嗰方面咧，大家都要預啲價錢喺呢個裝修打拆嗰方面留翻多少少費用啦。區嘅1、2、3房，包括一間大套房嚟講咧，我覺得可以接受嘅，同埋就係即係一個 family 就綽綽有餘㗎啦。咁所以咧就大家
預留翻 budget 係裝修呢度咧，會俾多少少。好，今日介紹到呢度啦，拜拜。